大家好，係我啊。咁啊，眾所周知咧，我成日翻深圳啊。依家咧我就喺湖背站啊，2號線 D 出口。咁其實湖背站2號線係邊度嚟嘅咧？嗱，其實咧好得意嘅。深圳咧有個地方咧，其實係幾條線咧，幾條地鐵線嘅交匯點。咩地方啊？冇錯啦，就係羅湖向西村。嗱，羅湖向西村咧附近咧就有1號線、9號線同埋2號線。咁其實平時咧我都係喺呢個1號線咧，羅湖關口啊、金光華廣場啊嗰個地段出沒嘅。咁但係咧就今日咧呢條片咧就特登咧喺咧湖背站嗰度咧2號線咧行過嚟咧俾大家睇。咁其實都近嘅。因為咧，我今日咧嚟呢個場咧就皆大歡喜啊！咁啊，一家大細都嚟得嘅，就好多旅賓嘅。咁就喺向西村裏邊嘅。其實基本上嚟講咧，向西村唔係好大嘅啫。咁啊，跟住我行咧就知道咧我去邊度噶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嚟呢個場咧，咁我名咧叫永美之。嗱，咁我就唔知你哋嚟過未啦。附近咧就有一間雷州羊肉煲嘅，都幾好食噶吓。不過咧就附近亦都有更多美食，你哋咧就可以去試下嘅。嗱，永美之咧本身咧呢間嘢咧都有嘢食嘅，好得意嘅。其實依家國內啲水會咧唔講，你哋可能唔知啦。如果你5點零鐘去咧，其實你唔需要喺出邊食晚飯噶啦，因為咧你嚟好多唔同嘅水會、中泰式。或者咧湯泉養生都好啦，佢哋依家都有自助餐或者自助簡餐。最差咧就係餐蛋麵、公仔麵免費或者三文治任食。即係講真啦，依家你翻大陸按摩咧，其實嗰個費用咧係包埋你咧嗰個晚餐嘅，唔係講少噶。即係你會慳翻一筆咯。你要記住係自助晚餐或者自助簡餐，起碼咧都有3-4個餸，白飯任裝噶。咁呢度咧就有男女賓啦。咁我就好想帶大家去呢個女賓嗰度睇下啦。咁可惜咧我就入唔到去啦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唯有帶大家去睇男賓啦。嗱，呢個場咧其實咧就屬於咧中型場嚟嘅，都幾大下噶。嗱，呢度咧有中泰式啦、港式推油啦、有美容啦、大堂按頭肩啦，其實係屬於一種傳統式嘅按摩水會。咁坦白講，個價錢咧就好平嘅。咁所以咧你哋咧就即係聽我介紹啦，點解我會嚟咧？源於咧就係佢喺向西村啦，同埋咧環境價格都係性價比，咁我先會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如果貴，我自己都唔去啦。即係坦白講遲啲我條片咧就會去實地考察咧減咗價嘅皇室假期。如果皇室假期用翻以前嗰種價格嘅話，我真係唔屌佢，唔係講少，300-400蚊埋單落樓，仲要嗌嘢食另外計費，我屌啦。好啦，嗱呢度咧就百零蚊埋單嘅啫，中泰式有濕蒸房。係啊，其實我已經好少見咧，即係咁有規模嘅濕蒸房噶啦，好多都冇嘅其實。最多都係得個乾蒸房傳統嗰啲咁呢度又有乾蒸房。係啊，你真係如果想焗桑拿咧，咁你嚟呢度咧乾濕都冇問題。不過呢度咧就冇大池嘅，呢度有沖涼嘅啫。沖涼之後咧乾蒸或者濕蒸，或者濕蒸完再乾蒸之後咧就再入嚟沖下身、洗個頭，咁就可以咧就準備去出邊食飯食自助餐或者咧去大堂按摩先噶啦。咁呢度嗰個沖涼環境咧，其實絕對係過得去嘅。咁呢度唔係好高級嘅裝修，亦都唔係湯泉，所以咧性價比絕對係高嘅。話俾你哋聽。咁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係大堂啦。咁我經常喺呢度出沒嘅。咁呢度嘅大堂咧，其實嗰個座位咧，因為中型場嚟講咧，其實已經好多噶啦，而且有獨立電視，咁所以咧間唔時有啲球賽咧，咁你想嚟睇嘅話咧，其實呢度都係會有轉播嘅。
咁個環境咧就更加特別啦呢一度。咁啊唔知點解咧，行到入邊咧係有個樓梯嘅，係有啲歐陸式㗎，裏邊啲房啊，唔係講笑話。咁我有陣時咧就嚟呢度啊消費嘅時候咧，都會行多幾步路，或者坐喺個樓梯度，咁啊食下支煙仔餅咁樣啊。咁好啦，咁啊裏邊啲房間咧，嗱呢個牆咧就同其他我之前去嘅牆咧係有少少唔一樣嘅。唔一樣啲咩咧？就係佢裏邊嘅房啊，係特別大嘅。係啊，其實有陣時咧，佢擺嗰個位置間隔咧係可以放2張床，但係佢哋都係擺1張床啊，好奇怪嘅。咁有啲房好得意嘅，就特別細嘅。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咁呢度咧就視乎翻咧你做中式或者泰式。咁嗱，見到咧上面咧有條鐵，我哋做咩㗎啦？嗱，呢個好緊要。呢個咧其實就係踩背。依家咧因為國內咧安全嘅原因啊，唔係好多場有扭腰或者踩背呢樣嘢啊，功夫啊各方面啊喺中泰式嚟講咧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係，我想就按推油，咁啊想揾一啲咧就係即係後生啲啊，又唔好咁大力嘅，咁啊幫我推下油嚟呢度，咁啊揾佢哋就做下呢個廣式推油，或者就普通嘅香薰推油，咁其實都好舒服嘅。咁只要你話想知道多啲永美姿嘅資料啊，或者係睇多啲嘅資訊嘅話咧，咁啊其實就密切留意我其他片啦。咁啊基本上嚟講咧，去永美姿咧一家大細咧都冇問題嘅，男賓女賓都冇問題嘅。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講咗咁多先啦，下條片再見啦各位，拜拜。